小肥哥，你出差咗咁多日，公司其實有幾個壞消息要話俾你知㗎。唉，講啦。第一個就係我哋今個月公司咧已經開始虧損啦。唉，濕碎啦，而家大環境唔好啊，虧少少好正常啫嘛。虧損都唔算壞消息啊，咁其他幾個你一定唔介意啦。仲有咩啊？公司幫發財樹死咗啊！死咗啊？點死啊？阿家俊咯，佢話嫌佢生得慢喎，咁琴日又施肥又淋水，叫今日早上死咗啊！正一打靶仔嚟㗎佢。咪住，你話幾個壞消息？仲有啊！我在門口個江魚咧都俾佢餵死咗。死咗幾條啊？全部啊！小肥哥你唔好嬲住，佢知道錯噶啦，所以佢今日由你辦公室咧將所有嘢都清潔咗一次，將你台面嗰啲咩擺件啊都抹乾淨晒噶啦。咩擺件啊？台面嗰啲同你後面牆上面嗰啲。嗰個風水陣嚟噶，整死個發財樹，餵死個發財魚，而家仲要整埋個風水陣，公司就俾佢一鋪清袋啦！即刻同我炒咗佢，邊個招佢入嚟噶？都要炒咗佢。你招佢入嚟噶嘛？當初你睇佢簡歷，你話佢八字旺你啊嘛？小肥哥你唔好喊啦，冇